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 Wallace 啦。暑假就嚟完啦，唔知大家做晒暑期作業未呢？我咧就唔使做暑期作業啦，因為我都離開咗校園生活一陣子啦。咁但係其實我都好懷念當初喺暑假嘅時候講暑期作業嘅嗰種感覺嘅。點解會咁講？因為喺呢個暑假入邊咧，係會出現好多唔同類型嘅人啦，用唔同類型嘅方法去處理佢嘅暑期作業嘅喎。咁究竟有啲咩類型嘅人呢？所以呢條片咧就係想同大家講5種應付暑期作業嘅學生啦。Let's go！ 第一種快手黨，點解會叫佢哋？點解會叫快手黨？因為佢哋真係會好快手嘅，佢哋一收到個暑期作業就會用9秒9嘅時間即刻做晒佢。好嘢，有暑期作業做，即刻用9秒9時間做咗佢先。做完。第二種答案黨，呢一種人咧係會去書局度啦，買晒啲答案翻嚟啦，之後就超級無敵認真咁樣抄翻啲答案落個暑期作業度。識做暑期作業啦，就梗係買答案啦。啲答案題題都啱，老師一定超 like 我啦，即刻抄先。第一題 B， 第二題 A， 第三題 C， 第四題係咩？心甘情願。哎呀，寫錯字添，塗咗佢，唔可以錯㗎嘛，抄答案。好，寫翻個啱嘅先 ，finish， 搞掂。第三種抄襲黨，聽到呢一個名就知道佢哋係一定會將啲暑期作業拖到最尾一個禮拜，之後就即刻打電話俾啲同學問佢哋攞答案攞嚟抄。唉，上下 YouTube 睇下個傻仔 Wallace 有冇出片先。唉，冇出片，好眼瞓啊！幾多點啦？哇，剩得1個禮拜時間咋？喂，你有冇中文暑期作業嘅答案啊？你做咗咩啊？你做咗啦，做咗啦！喂，快啲 send 俾我 ，WhatsApp send 俾我。我已經冇時間啦，我剩得1個禮拜時間，但係我一題都未做，你而家即刻 send 俾我 ，now 快啲！好啦，拜拜。識做暑期作業啊，就梗係等臨尾嗰1個禮拜先做啦，之後然後即刻揾人抄答案拿答案嚟啦。唉。抄，搞掂。第四種蒙眼黨，你聽到呢一個名可能會問：蒙眼點樣做功課啊？一定做唔到㗎喎。只不過係一個比喻嚟嘅啫，因為呢一種人喺做暑期作業嘅時候係唔理3721，亂咁作啲答案落去嘅。佢哋可能會將條題目抄翻一次，抄落個答案度，更加甚至撩幾個符號就當做完。唉，又要做暑期作業。哇，呢題係咩嚟㗎？朱熹的落花水面皆文章，好了枝頭亦朋友，一句是什麼意思？我鬼知佢咩意思咩？哎呀，唔理啦，做咗先。中文老師如果睇完呢句都唔知呢句咩意思嘅話，咁佢一定炒得有啦。OK， 搞掂。最後一種，第5種霸氣黨。霸氣梗係霸氣啦，因為佢哋啲暑期作業係做都唔做，掂都唔掂㗎，直接可能將佢抌落垃圾桶度，或者收埋咗落床下底度。暑期作業咩嚟㗎？食得㗎？都冇食嘅。以上就係我喺讀書生涯所遇到嘅5種類型嘅同學啦。唔知你身邊啲同學又係咪呢幾個類型呢？如果係嘅話，記住 share 呢條片俾佢睇啦，同埋記住喺下面留 comment 分享翻你究竟係邊類型嘅同學啦。好啦，呢條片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就俾個 like 我啦。咁如果未訂閱嘅話，記住訂閱啦。之後去 follow 我嘅 Instagram、Facebook、17、微博同埋 Snapchat 啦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